大家好就大家好啦，咁我哋就嚟緊繼續我哋嘅 Organic 之旅。咁經歷完我哋嘅 chapter 二課 Introduction of the Organic Chemistry，就關於唔同嘅 substance 啊，話俾 introduce 翻有啲咩唔同嘅 functional group 啊，跟住就第43課啦，isomer 啦，裏邊有啲咩嘅唔同嘅可能性啦嘅擺位啦，跟住咧就嚟到 Organic 嘅氣肉啦，就係、有啲咩唔同嘅 chemical substance 啦，裏邊有啲乜嘢嘅 chemical reaction 嘅。咁例牌菜啦，就介紹翻，camera 又好有用㗎，可以整好多藥啊、膠啊、洗潔精啊等等啦。咁跟住咧就話俾你知啦，裏邊有啲好誒 basic 嘅嘢就 substitution 啦，即係置換啦；addition 啦就一加一等於一啦；redox 啦就係有啲咩 oxidation number 嘅變化啦；同 hydrolysis 水解嘅。咁我就話俾佢知啦，裏邊咧有啲咩嘅唔同嘅 reaction 嘅。咁我哋講 alkane 啦，如果當我哋 alkane 嘅時候，就諗起 CnH2n 加二先啦。咁第一件事咧，因為咧佢係 saturate 飽和㗎，咁所以佢係極唔 reactive 嘅。咁記住一樣嘢啦，所有嘅 alkane 嘅嘢都係可以燒嘅。咁本身上佢已經係一個燃料 fuel 嚟㗎嘛。咁跟住就係因為佢唔 reactive 啦，咁我哋可以咧就將一粒嘢去換嘅，咁就 substitution 啦。即係好似你踢波咁嚟緊，世界盃啦，就一個換一個，一個 atom replaced by another atom 咁咯。咁留意翻一樣嘢咧，就因為 alkane 啦，佢係 unreactive 嘅，咁所以我哋俾啲嘢嚟逼佢去做啦，就 sunlight 啫，或者係俾 UV light 啦，俾佢啦，先至係可以啦，做到個 reaction 嘅。咁跟住就本來刀面係啡色啦，咁跟住喺 under sunlight 嘅情況底下，佢就會變 decolourize 啦。咁就一個 atom is replaced by another atom 啦。咁呢一個咧，我哋就叫做 substitution。咁跟住呢個 halogen 啦，留意翻啦，就係可以翻 Fe B 1 Cl2 Bl2咁嘅。咁留意翻呢樣嘢啦，佢係一個 chain reaction 啦，連鎖反應啦。咩意思咧？咁就係話我哋有一個 atoms 換咗之後啦，其實佢可以繼續換嘅。咁幾時先會停啊？就考翻同學之前喺 fossil fuel 學過啦。chain reaction 幾時停？termination 就係個 free radical 啦，能夠撞翻個 free radical，我哋就可以停噶啦。咁咧。所以咧就係一個多少嘅遊戲。如果呢個 in excess 嘅就換一粒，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 major product，就係換一粒。咁如果咧煲面咧係 in excess 嘅，咁就會換晒噶啦，就係 tetra 噶啦。咁呢個就係人多與人少遊戲。咁但係留意翻一樣嘢啦，其實佢一定係做 mixture 嘅。咁即係話其實佢都幾唔 pure 嘅。咁留意翻一樣嘢啦，halogen 嘅 reactivity 啦，就係 decrease down the group 嘅，咁所以 aldene 咧其實唔係好做到，所以其實咧我哋話 quite inverse 嘅。頭先我講其實冇講 aldene 嘅。得，咁我哋今日嘅講一個嘅 definition 啦，第一個就係話 substitution 啦，就係話 substitution reaction 係咩啊？哇，我識唔得喎。咁我哋就係話啦。one atom is replaced by another atom。咁我自己嘅 style 就係、因為 definition 係佔唔多分數嘅，每年都係1至2分一 DSE。咁就你理解咗之後，用翻自己嘅文字去答係會理想啲㗎。咁跟住 alkene 啦，咁 alkene 咧就因為有 C double bond 啦，就係 unsaturated 嘅，不飽和嘅。咁你可以想象就係因為佢有 electron rich，咁所以就佢好中意撞埋人啲嘢一齊。所以就 much more reactive 啦，定係 alkene 啦。addition 好unsaturated。簡單嚟講就係呢兩個就插翻入去，記住一定係隔離啦。我覺得最重要一定係 adjacent，一定係隔離。咁addition reaction 咧係 exothermic 嘅，放熱反應啦。咁跟住如果我哋插 halogen 嘅，咁就 halogenation。
如果係插 halogen 嘅就 halogenation，如果佢係插誒 HX 嘅，咁就係做 halogenation。唔咧，冇乜特別。咁跟住 addition 啦，就係一加得一啦，我中意咁樣式嘅。咁就係 one or more molecule react to give a single molecule。呢個就係兩粒加埋啦。係啦，hydrogenation 冇嘢好拗嘅，冇得鬥氣，就係你只係將兩個 H 塞翻入去啫。位置上咧冇問題。咁跟住咧，因為其實 hydrogen 呢個 bonding 比較強嘅，佢細粒咧，hydrogen bond 比較強嘅，咁所以咧我哋需要俾多啲嘢先逼佢去做㗎，就係 catalyst 啊。咁我哋可以用 Pantium 啦、Nickel 啦或者 PET 咧嚟做 catalyst 嘅。咁呢個 Finely divided 啦就粉狀啦，就可以增加翻個 reactivity 嘅。咁 what's more 啊，跟住就halogenation 就係你可以想象下。本來有好多啲植物油嘅嘢東西咧，咁就係佢好多啲不飽和嘅指數。咁我哋咁就因為佢哋有啲幫 cis 嗰個問題咯，而令到佢哋唔能夠黐埋同埋 pair 埋一齊。咁如果令到佢哋全部變翻 single bond，佢哋就能夠 pair 埋一齊啦。咁所以咧。譬如我哋去食餐廳啊，食餐包有牛油啊，咁就係有啲液體咁樣，但係擺得耐啲牛油溶咧，其實會變翻液體嘅，本身佢係少少半固體嘅狀態啦。係啦，咁 hydrogenation 咧，其實可以整咩 green 整牛油噶，係啦，整花生醬咁等等等等嘅。係啦，咁跟住 hydrogenation 咧，就係將兩粒 hydrogen 黐喺個 carbon double bond 度。將 alkene 變做 alkane，其實呢個係揾笨嘅，即係有個 reactive 嘅嘢變做冇咁 reactive 嘅嘢。咁你睇下你想要啲咩啦？咁譬如我哋整 macaroni 整牛油嘅時候咧，咁呢個係其中一個用途啦。呢個就係我哋第三課講 C 海洋嚟嘅時候咧，而係 choices of brine 咧就出咗 hydrogen 其中一個用途，就係我嚟整 macaroni 牛油噶。咁跟住就氣到 generation 啦，都係冇得鬥氣啦，因為兩個都係 X 啦，就黐落去啫，即係冇呢個偏差噶。咁就變咗做大氣落 alkane 啦。咁嚟翻一樣嘢就係、個 product 係一定要係兩個 C 隔離嘅 C 嘅，而唔可以擺喺同一個 C 嘅。如果個大氣 halogenation 咧擺埋喺同一個 C 咧，暗示咗其實佢唔係由一個alkene 整出嚟㗎。咁都會考過嘅，係啦。咁呢度留意翻啦，就係 alkane 同 alkene 嘅分別啦，就因為 cis double bond 啦，佢係 reactive 啲嘅。咁所以佢唔使sunlight 啦，唔使 UV light 啦，at dark 嘅時候咧都能夠 decolorize 到個布面嘅。咁你要用喺個 organic solvent 度，因為如果唔係 organic solvent 咧，如果係水嘅時候咧，出極唔同嘢嘅，咁呢個就 out 咗 C 咁嘛，就唔講啦。咁呢個就話 halogenation 啦，就將兩個 halo atom 啦就黐落去個 CC double bond 度，令到個 alkene 啦變做咗大 halo alkane 嘅，好簡單嘅其實。簡單嚟講，將呢度我嘅做法係照抄 H 自己補，之後將兩個 Br 黐入去，都係嗰句 H 要自己補啊，唔好漏咗啊。之前有個學生就係漏咗 H，就考試嘅時候俾人扣分，咁就唔抵啦吓。好冇？咁跟住話個名喎，咁照舊啦。咁跟住最長嘅碳鏈啦，咁就會係表啊表聽啦，跟住就係呢個第一個位啦。所以就係我寫靚啲啊，寫啲核突，唔好意思啊。要跟住就係有 BR，有咩有呢個係 MIFA。咁 B 先啦，就係一二大波浪，跟住就係第二個位啦，MIFA。要MIFA 標聽咁樣啦。
expect observation 就係佢會 decolorize booming at lights，跟住係 anansoma 啦，跟住 draw freeze 啲 structure 呢個都幾正啊！呢、個 anansoma 其實都好明顯地啦，我哋就話咗呢一個係星星啦，就係、因為佢一個 CC 住四個唔同嘅邦頂，咁跟住就教我哋點寫啦。咁我哋習慣上咧呢兩個停點咧，我哋都係黐翻啲比較長啲嘅嘢，譬如係 C2H5啦，跟住呢個係 C 啦，跟住就係 Br，跟住就係 H2，跟住嘅呢個嘅出嚟嘅就係 Br，裏邊嘅就係 CH3 啦。呢個都有個彈性處理，咁我哋慣上咧就係咁啦。咁佢都有講話 two 噶，咁我哋有個鏡面咧，我哋應該擺右邊係好啲嘅，咁我照擺左邊，其實成件事都係一樣啦。咁所有嘢，聰明嘅同學，我哋就照抄啦，只不過係左邊同右邊照擺啫嘛。咁就 CBRH2之後啦，呢度啦係 BR，呢個係 CHB，咁就咁簡單嘅啫，都係冇乜特別嘅，係啦。咁跟住啦，require 啦，呢個咧你見到啦，冇咗兩個 H 啦，就只係 hydrogen 啦，咁咪加翻個 nickel 啦，或者 Pentium 做 catalyst 啦，加熱嘅 halogenation 要，咁呢個就直接加 Br2啦，sorry 呢個 Cl2啦，因為 Cl，咁 as dark 啦，其實呢個都係一個正常嘅做法。咁呢個咧係做 halogenation 咧就特別少少，特別少少，咁我哋都會繼續講落去啦。跟住就係加一個 halogen 嘅叫 haloalkane 啦。咁跟住今次有得鬥氣啦，就係個 HX 嘅時候咧，究竟係可以會點擺咧？因為呢度兩邊咧，其實個 H 嘅數目咧係一樣嘅，咁所以就冇乜所謂，冇乜所謂，因為佢係 symmetric 嘅。好，咁跟住我哋就話一個 halogen halide 啦，就係黐一個 H 一個X 入去，上邊做 haloalkane 啦。跟住呢度有得漏氣啦，咁究竟我哋點樣做咧？就叫做 Markov-Force 馬可尼科夫斯定律。咁因為而家考嘅嘢會冇之前嘅嘢諗得咁深入啦，咁你就只係需要記住一句言語，就係物以類聚，人以群分。唔知人覺得自己好有中文氣息啊？即係咧，我哋就講話呢個 H 呢個 Br，咁黐落去嘅時候咧，你見到呢度咧係直接黐咗兩個 H，而呢邊左邊只係直接黐啊，係一個 H 啫。咁所以咧，H 係傾向黐向多啲呢個位置，咁所以呢一個咧係 major product，而呢個係 minor product，係啦。Markov-Force 咧就係講話HX 黐向呢個 alkene 度啦，hydrogen atom 咧係黐向嘅一個 carbon bond 裏邊嘅 carbon 咧裏邊咧係多啲 carry 嘅 hydrogen atom 就會黐落去，呢、個就係 Markov-Force 馬可尼科夫斯定律。咁就一樣啦，咁我哋就係話呢邊兩個都係一個 H 啫，咁所以冇所謂嘅 HBr。好啦，咁跟住就呢一個啦，就因為呢個有一個 H，之後右邊冇 H，咁所以 H 係中意黐向呢度啦，呢個黐 Cl 啊。咁跟住就呢度你要畫啦，1、2、1、2、3、4，咁呢個就冇啦。咁呢度咧，其實咧佢暗示咗呢度有個 H 嘅，咁所以黐落去嘅時候咧，我哋建議嘅嘢係你照抄啦。咁呢個 CH3 啦，咁跟住你呢個黐一個 H 落去啦，再 extra 其實唔使寫都得喎，因為其實呢個可以唔畫噶嘛。呢度就畫多個，真啲講出嚟，呢度畫多一個 BR 落去，啦。咁其實你見到兩個邊都係 H 嘅，咁所以其實呢邊就冇大細，兩個都 identical 一樣，係啦。咁所以呢個就一個幾特別嘅做法啦，好啦，俾你參考下㗎。咁我睇下有冇啲例子咯，想俾同學加強下咯。好，咁跟住就 OK。咁佢話哦，而家個結果係咁樣。咁個 reagent should be used to convert the alkane to the target component 啦。咁跟住即係簡單嚟講咧，其實佢呢個 CC double bond 喺度，所以就應該 CC 咁 C。
咁或者有機會咧，就黐唔同嘅方式啦，就係即係個 CC 喺另外一邊啦，所以就 CCC 咁樣。嗱，咁跟住係會係 better 嘅 study materials 啦。咁我哋嘅諗咧就係話因為呢個咧其實佢係 symmetric 嘅，即係呢邊 H 同 H 點做都好咧，佢嘅 product 咧做完出嚟咧都係呢個 H 呢個 BR，都係一樣嘅。咁但係呢邊如果佢係 built-in one 咧，佢係可以咁黐個 BR，或者佢係黐呢邊嘅。咁所以就應該係 built-in two 咧係好啲嘅，因為淨係得一款嘢，唔會有出到唔同嘅 product 咯。係啦，咁有兩個，咁就你要再分嘅時候就會麻煩啲啦。佢意思係咁。咁我哋講咗 Alkene 同 Alkene 啦，咁跟住呢個就係一個 summary 啦。係啦，咁呢個都幾好講嘅，講埋佢先。呢個係加 halogen 啦，變翻做 Alkene 啦。咁如果加咗個誒 halogen 嘅，見翻個 organic solvent 啦，就變咗個大 Halo-Alkene 嘅。記住，如果係變水嘅話，係出到唔同 product 嘅。咁加 HX 咧就叫做 Markov-Fulson 馬克利夫斯定律，個 H 就 tends to 多 H 嗰邊嘅，directly bond to 啊，同埋葉綠在人群分。咁呢個咧就係之前 Forso Field 個課嘅，就話 CC double bond 如果加一個acidified potassium permanganate，就係一個 oxidative agent 啦，就會變咗做一個 diol 嘅，佢會 decatalyze 到嗰個誒 acidified potassium permanganate at dark 咁樣啦。跟住呢個就因為 CC double bond 啦，佢就可以做到個 addition polymerization 嘅。記住啦，addition 嘅意思就係 two or more molecules reacted to give single molecules。好冇？咁跟住我哋 take a break 啊。